家知唔知道聽日咩日子咧？母親節啦！嚟到依間花店啦，係咪好多款咧？2500yen，係咪好得意啊？哇，蘭花係咪好靚咧？好多款啊！蘭花、玫瑰花、日本係咪好有心思咧？係覺得好有心思，日本。係嘛？日本好有心思啊！母親節個個都送花，哇！係咪好靚啊？有心思。哇！我諗我最鍾意係呢個啦，唔會花地添啊，好正啊！我最鍾意啊！